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Ken。今日咧同大家嚟到中山嘅三鄉。咁其實咧，大家都一直留意市場都知道啦，三鄉其實而家比較少樓盤噶啦。咁我身後呢個咧海柏悅豐咧，就係而家三鄉裏邊少得嚟咧，就為一個比較筍嘅一個項目。首先我哋從呢個地段去講下，呢度咧其實位於一個三鄉中心偏少少，由呢度咧去順昌廣場咧，大概就係一個15分鐘左右。咁另外嘅話咧，我哋見到身後咧呢邊咧就係一個金月蘭亭啦。咁其實金月蘭亭下邊同埋呢個周邊咧，我哋步行過去咧，大概3到5分鐘咧，有好多食肆，有好多嘅商店。夜晚咧呢邊咧係非常之旺，非常之有生活嘅氣息嘅。咁仲有咧，有啲朋友話，有冇直達大巴？咁呢邊咧直接可以去到呢個亞皆老車站，都係15分鐘嘅啫。咁而家呢個項目咧喺度搞緊一啲一口價嘅單位，7000幾蚊就可以攞落嚟，而且係現樓嘅一個單位嚇。佢咧戶型特點係非常之好嘅，最少嗰個都要送10幾個平方。不如咁啦，我哋馬上去睇睇。嚟到樣板間嚇，咁我哋睇翻呢個咧係89方。做4房2衛，大家冇聽錯啊！89方，係，仲要4房嗱。我哋睇第一間房啊，呢度方方正正，呢間房相對嚟講咧，即係點講啊？又唔會話有啲柱位啊，亦都唔會話暗㗎。呢個咧係一個結構連板嚟嘅，呢個係完全贈送俾大家嘅。同大家講下嚇，呢度咧有大裝修，亦都有毛坯。大裝修咧，大家要加1000蚊，但係咧，如果你毛坯咧，佢就直接咁交付俾你咧，就交俾拜拜，咁自己喺度自己去做封窗嚇。係。嗱，呢個過道咧係有少少長，但係咧，其實我唔覺得佢有點樣喎，因為咧佢咁樣咧，你做個廚房先至大，你89平而家咁嘅廚房已經好好啦。點講咧？唔會話窄 A B 咯，好多廚房咧佢係比較窄嘅，雖然佢個過道係比較短，但係而家個廚房係深嘅，比較好用一啲。另外咧，呢個位置佢仲有一個生活露台俾到大家。你話89平4房2個衞生間同埋2個陽台，呢個真係好少見啦。而家已經好少雙陽台啊，雙露台。而家雙露台嘅已經係我感覺嚇，馬上成為一個過去啫。當然你話買第4代住宅咧，我唔敢講嚇。但係而家我哋講緊嘅就係而家呢啲叫第3代啊嗰啲住宅啦。咁所以話咧而家咁樣咧，我覺得係中規中矩嘅。但係咧佢真係話有額外嘅一個贈送面積去俾到你。我哋睇翻呢個廳，四正又闊。呢度又好長㗎嚇，佢呢個好似特別闊嘅喎，同我哋平時睇嗰啲89平咧係闊好多㗎。冇錯，呢度啊應該有成呢個3.7米啊，3.8米闊㗎啦。係，因為佢而家呢個磚咧就一個磚嘅長度係82嘅，咁而家3個磚就3.6米。咁阿 Ken 啱先講嗰個3.8米咧就係計埋入邊嗰啲牆身㗎嚇。點解會咁咧？等陣間入房間同大家分享下。係，咁呢個就佢嘅主露台。主露台佢呢一邊咧，亦都留咗個位俾你放乾衣機又得，洗衣機或者洗手盤嘅。咁呢個露台亦都唔細㗎嚇，1.8米嘅闊。咁啊，呢棟樓咧最高咧係15層高，係一個小高層嚇。咁啊，而家咧佢呢邊如果你話想要中層單位7、8樓咧，呢隻戶型仲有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要往上打啦嚇。咁佢過到嚟呢一邊嘅話咧，佢呢邊仲有3間房。我哋先睇呢度。公衞啊，公共衞生間，你話沖涼個位置冇問題嘅，佢呢度乾濕分區嘅玻璃未做嘅啫，全部都冇問題啊，位置已經幫你實測過㗎啦。嗱，咁呢邊呢間房咧，佢報建係露台，呢間房咁大嚇，佢係贈送1半嘅面積去俾到你嘅喎，成半面積係送俾你。呢間房起碼有6個方嚇，所以呢邊咧又贈送3個方俾你。係，咁中間呢間房咧，老實講，相對嚟講就窄咁啲。我而家企呢個位置，呢個飄窗位咧係唔計入面積嘅，即係打咗嘅。咁你話做客房啊，或者做書房啊、衣帽間啊都 OK 嘅。咁呢個主人房啦，你入嚟咧，佢呢度咧有個做衣櫃嘅位置，去俾到大家㗎嚇。咁另外嘅話咧，佢呢度嚟到浴室嘅話，浴室而家我企嘅呢個位置，你沖涼嘅位置都係完全係贈送俾你嘅。大家有冇諗過之前咧？如果你睇過我哋視頻有關注咧，108啊，呢個戶型咧非常之似108嘅戶型。我啱啱已經想講啦，同108嗰個戶型89平係
所差無幾，但係嗰邊個價格當時買都去到86、87萬嘅。咁啊 Ken，而家呢一套咩價錢咧？咁而家咧，我哋去睇翻啦，呢套單位咧就係66萬到一個70萬，就係一個成交價嚟㗎，66萬到70萬。咁呢個係無批價格嘅。咁如果咧你想帶裝修嘅話咧，就加1000蚊，就有咁嘅裝修俾大家啦。咁再嚟睇另外一個好驚豔嘅戶型啦，97平橫廳4房2衛啊。咁我哋入嚟睇睇啦，呢邊又係有一個結構連板，呢間房咧係完全贈送俾大家嘅嚇，非常之市正嘅間房。係咁呢個位置咧，可以做一個矮啲嘅鞋櫃喺度，因為呢度有個窗咧比較大嘅，成間屋好光猛嘅，同埋佢起到一個南北通嘅作用。咁啊呢度去到高層嘅話，其實呢度周邊嘅建築物唔係話好高嚇，上到上邊咧基本上係冇遮冇擋噶啦。係，咁我哋先睇第一個衞生間啊，第一個衞生間呢個位置咧。佢有個標窗位，咁啊唔打得嘅，係啦，咁啊你話擲就肯定唔會擲噶啦，沖涼啊嗰啲冇問題嘅，做晒乾濕分區嘅。咁嚟到呢邊啦，呢邊係大廳，呢度大廳咧，大約就係一個6.5米到6.7米闊啊，咁啊一個橫廳嘅設計，其實好多香港朋友咧都中意一個橫廳嘅。係嗱，好多朋友都會話，點解你哋大陸嗰啲樓咧個廚房咁細㗎咁樣嗱？咁我講真嚇，你話有好多咧市場上110幾平都係呢個廚房，但係佢而家呢個97平，廚房可以做到咁大，咁啊真係難得㗎。大家可以睇翻啦，人哋露台咧都係比較大嘅，佢咧就係將呢邊啦，完全就係咁樣設計咗咧呢邊咧就一個功能房，咁咧呢邊咧就係去做一個露台，放一個洗衣機啊、乾衣機啊。如果你話我唔想封嗰邊，咁你呢個就整個露台就比較大啲啦，睇翻你自己點用啊。冇錯，即係話呢隻戶型咧係百變嘅一個戶型嚟嘅，甚至咧呢邊咧有啲承重牆咧都係可以打得到嘅。如果大家咧就打咗啲承重牆咧，你甚至乎可以將呢度咧全部作為一間房嚇。係。咁我哋睇翻呢邊呢個房間啦嚇，咁啊呢邊係北向嘅房間，咁咧佢嘅飄窗咧已經係完全打晒啦。我哋可以見到啊，其實佢每個房間咧係比較均勻嘅。呢個房間咧大概6到7個方，你絕對係夠用，可以放一張米半床，跟住做一個衣櫃同埋書台都係 OK 嘅嚇。係，咁隔離咧就係男仔房啦，呢度就女仔房，大細係差唔多，同埋個採光都比較好嘅嗱，大家可以參考佢咁嘅設計。你話97平2間房都咁大，其實相當之唔錯，已經做到。係啦，咁啊呢邊咧最後睇翻一個主人房，咁咧主人房咧佢嚟做咧係做埋一個衣帽間嘅一個位置嘅嚇。嗱，主人房帶大家睇睇個衛生間啊，亦都係比較大嘅衛生間，因為有個飄窗位，完全唔會覺得窄嘅。咁出到嚟呢邊咧就有一個衣櫃嘅位置，即係衣帽間。咁睇翻你自己需要點用，呢度做到3邊落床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呢度做衣帽間嘅話，可能呢個位咧相對窄翻少少。呢個唔使擔心嘅。如果大家去買毛坯嘅時候咧，同大家講翻呢幅牆係完全可以打嘅。你只要將對門移出出邊，打咗個牆咧，咁大晒成個房間你就完全就係fit 晒㗎啦。即係話咧，你呢個雖然係一個毛坯嘅單位啦，咁啊你就亦都可以加啲錢做一個精裝嘅嚇。咁咧而家咧呢個單位嚇，佢嘅成交價咧係72到埋73萬左右。咁咧中層就一個72萬，咁你高層咧就一個77萬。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馬上聯繫我哋嘅。咁咧我哋考察完呢個項目啦，呢邊咧即係話第一個佢贈送面積係多嘅，第二個其實之前我哋都嚟去拍攝過啊，肯定唔係呢個價嚇。我哋之前嚟拍攝，就算去帶精裝修咧，大概都係1萬蚊出頭先可以落到嚟嘅。而家咧講緊咧都係一個百零萬就可以買到一個咧4房2衛啦。冇錯啦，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就係佢嘅實地園林嚟嘅，同埋呢度係現樓，大家唔需要擔心話，哎呀要等幾耐先收到樓咁樣，相對嚟講比較安全一啲。係，咁喺呢邊咧有毛坯啦，有呢個精裝修俾大家去選擇嘅。咁咧同大家講翻啦，如果大家選擇中層咧，7388一平方，如果咧選擇高層咧係7888一平方啊，呢個係毛坯嘅價格。帶精裝修咧再加1000蚊一平方就 OK 啦。咁呢度最大嘅賣點就係現樓啦，阿美爺都講過。第二個咧呢邊周邊咧係好繁華，你行街買嘢食飯
全部都有。去順昌廣場啊，或者去有直達大巴翻香港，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呢個項目咧，可以話係滄海為珠，我哋咧都係真心咁去推薦到俾大家嘅。咁如果睇完視頻咧，如果中意呢個項目，想實地考察咧，可以馬上打電話聯繫我哋嘅。睇完視頻朋友記得添加關注我哋頻道，同埋邊個拉我哋啊！咁呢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